Hello，大家好，又嚟到每一年最悲傷嘅日子咯，就係雪季嘅完結啦，係時候咧要收埋我哋啲 snowboard 啦，同埋啲 ski 喎。咁不過咧收埋之前咧，又有啲嘢咧我哋一定要做嘅，因為如果我哋就咁將啲 snowboard 同 ski 收埋嘅話咧，好可能下一季拎翻出嚟嘅時候就發覺佢哋咧會裂咗啦、爆邊啦，甚至乎咧就係變形嘅。咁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我喺擺埋呢啲 snowboard 同 ski 之前啊，會做啲乜嘢嘅保養嘅步驟咧？其實咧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好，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話咧，就係要將呢啲 binding 咧拆咗落嚟。咁咧，我哋跟住就會清潔一下咧嗰個 top sheet， 即係嗰個 snowboard 嘅上面啦。咁 ski 咧就會有啲唔同嘅，我哋就唔需要拆嗰個 binding 落嚟嘅。嗱，當我哋將個 binding 拆咗出嚟之後咧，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咧都有好多地方有污糟喎，甚至乎咧呢啲窿位咧、螺絲位咧，其實有陣時咧都仲會有啲水咧喺度未乾晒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清潔下呢個 top sheet 同埋咧個 binding 先，咁先至收埋佢。好，咁啊，大家唔知有冇呢個習慣啦？我通常咧買咗啲 binding 啊、鞋啊，都會仲留翻個盒嘅。咁就以便咧暑假嘅時候咧，我哋夏天啊就裝翻落去嗰個盒嗰度啊。螺絲入翻袋。其實咧，你留翻呢啲盒咧，第時如果有機會咧，二手想賣出去咧，都會值錢啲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要清潔呢個 top sheet 咧，其實用一啲 all-purpose 嘅 cleaner 啦，或者我呢隻 Windex 咧都 OK 嘅。跟住攞 Bounty 啊，攞啲廚房紙抹下佢。好，抹完，哇，都幾污糟啊！咁我可以等佢10零分鐘啦，等佢乾咗，咁我哋就可以下一步啦。嗱，以前咧我就有呢個習慣，唔知大家有冇啦？通常翻到嚟咧，嗰啲板咧就會咁樣啊打直咁樣棟喺度，咁啊呢個習慣其實咧就好唔好嘅，因為咧嗰啲水啊、啲雪溶嘅咧滴晒落嚟呢度咧，儲咗一爭水，咁呢條鋼邊咧就一定咧係好容易生鏽嘅，所以千祈唔好咁樣擺。嗱，我而家咧滑完雪翻嚟咧，通常咧都會將啲板咧咁樣反轉擺，咁啲雪溶嘅咧落咗去地下咧，有灘水都好啦，都唔緊要，唔會浸住啲鋼邊，咁就唔會有生鏽啦。咁當然最好啦，你就係清咗啲雪先至攞塊板。好啦，我哋清潔完嗰個面之後咧，就反咗塊板過嚟個底啦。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咧就會睇下啲邊咧，呢啲鋼邊咧，好多時都會有啲生鏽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清潔下佢，整走咗嗰啲生鏽跡先。嗱，去鏽咧，我哋就通常係會用呢啲叫做 gummy stone 啦。咁啊，藍色呢個咧就硬啲嘅，綠色呢個咧就軟啲嘅。咁啊，通常我都係用藍色呢個啦，因為嗰啲鏽跡咧比較勁啊，都係要用藍色咧呢個先至會係夠力啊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啲 gummy stone 咧係好都軟腍腍嘅，好似擦膠咁樣擦嘅啫。嗱，當我哋用呢個 gummy stone 清晒啲鏽之後咧，下一步咧就睇下大家咧 feel 唔 feel comfortable 做啦。咁就係要磨翻利啲嗰條邊。咁啊，其實就簡單就簡單嘅，不過如果你真係唔 feel comfortable 咧，最好就攞出去俾人哋做啦。咁我哋呢個edge 嘅 sharpener 啦，有好多種唔同啦。我呢一隻咧就係
已經有寫晒角度喺度噶啦。比較近鏡，大家睇下我呢個磨邊刀啦，呢度就有度數噶啦，88、87。咁啊，我啲初學者咧就係88呢邊啦嚇。咁呢嚿石咧，磨邊石咧，你都見到呢度咧有個箭嘴嘅，就係你一唔啱磨嗰個方向啦，就唔好調轉嚟磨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要磨個邊咧，首先咧就確保嗰個雪板個底係反方向嘅，唔係向住自己喎嚇，向另外一邊喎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又係要磨呢一條邊，呢個就係嗰個 sharpener 啦，88度呢邊擺上去。咁通常咧，我哋因為攝足嗰個雪面咧都係最闊呢兩點嚟嘅，咁我哋磨咧淨係磨呢兩點之間就得㗎啦。頭啊呢啲位其實唔會掂到雪嘅，一般嚇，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磨嘅。磨嘅時候咧係一個方向 tip to tail 咁樣磨嚇，唔好搞錯咗方向喎。咁樣揸住嗰個 sharpener 咧，一個方向咁樣過去。其實咧磨咧，你都感覺到咧有啲鐵絲咧走咗出嚟啦，磨咗出嚟。嗱，其實你如果想知道咧，你磨嗰條邊夠唔夠利咧，就用啲手指甲，大概45度角咁樣斜斜地咁樣擦下佢。咁你就見到咧，咦，有啲指甲碎咧磨咗出嚟喎，咁應該咧就夠利㗎。好啦，當我哋嗰條邊咧磨利咗啦，跟住咧下一步咧，我哋就係要清潔呢個 base 啦。咁啊，清潔嘅時候咧有兩樣嘢啦，我哋會用嘅。一個咧就係一個軟啲嘅刷啦，另外咧就會用埋呢個 base cleaner 嘅。咁我哋擦咗先，多餘嗰啲污糟嘢啊或者蠟咧擦咗佢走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先會用呢個 base cleaner 嘅。哇！污糟到咧〜嗱，當我哋個 base 咧清潔好晒、乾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落蠟㗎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做呢個waxing 咧，同我哋櫃頭嗰個 waxing 咧，就有少少唔同嘅，慳啲功夫嘅。我哋落咗 wax 之後咧，搽翻勻咗之後咧，就唔使將啲多餘嘅蠟咧剷走啊，或者係做打磨嘅，留翻多少少蠟，咁咧可以滋潤下塊板啊！嗱，我而家用呢個咧就係一個 universal 嘅 wax 嘅啫，因為今次咧我哋打嘅蠟咧其實唔係真係要去滑雪噶嘛，係只不過係 off season 嘅時候咧俾佢一啲保養嘅啫，所以咧 universal 嘅 wax 咧就 OK 噶啦。其實啲蠟咧都可以保護到咧條邊唔會生鏽嘅，所以咧我哋呢度邊呢度落啲 ，OK。好啦，咁啊落咗蠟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搽翻勻佢啦。咁咧我就會用一張廚房紙，咁啊其他牌子我唔知啊，我係用個 Bounty 咧係最好嘅。其他咧有啲某某 Super 乜嘢嗰啲出嘅牌子咧，我試過咧。好容易咧就穿窿爛㗎啦，咁啊 Bounty 咧我暫時用過係最好嘅。咁呢張紙咧，我頭先係濕咗少少水嘅，咁咧就幫助啲蠟咧可以容易啲吸收落去個板底嗰度。咁啊唔好停留喺某個地方喎，一路要拉住佢。嗱，當我哋咧將啲蠟平均咁樣搽滿晒塊板，咁咧就 OK 嘅咯喎，就唔使刮走佢嘅。咁不過咧，下一個 season 咧開季之前咧，你要記得啦嚇，呢啲蠟咧係上一季留落嚟嘅，啊，到時你咧就要刮翻走佢。最好咧，其實咧刮走晒之後咧，再搽一層新嘅上面。10年8年前咧，有啲朋友咧就話咧，off season 咧擺
擺埋對 ski 之前咧，要將呢個顛咧校到去0先啊，因為裏邊咧有條彈弓啊，咁你成日扯住佢咧，咁啊唔好嘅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咧近呢幾年咧，你買呢啲好似我呢個咁有grip walk 嘅嚇，近呢幾年出嘅呢啲咁嘅 binding 咧，其實就冇呢個問題㗎啦。所以其實咧 ski binding 咧就咁樣清潔好咗之後咧，就擺埋佢，唔需要搞呢個顛㗎啦。嗱，順帶講埋啦 ，ski boot 我哋保存咧都係要小心㗎喎。千祈咧唔好好似我哋除咗 boot 之後咧嗰啲扣啊掉揈啊嗰條脷又突咗出嚟啊，咁樣就擺埋佢喎。好可能咧下年過咗之後，你拎翻佢出嚟咧就會變咗形㗎啦。咁通常咧 ski boot 咧我哋都會咁樣扣翻好晒啲扣，唔使扣得緊嘅，扣第一格都 OK 嘅，固定咗佢個形咁解嘅啫。嗰條脷咧〜擺翻好佢啦，咁樣先擺埋嗰對 boot。snowboard 都係啦 ，snowboard 嘅 boot。咁我哋咧好似係真係仿似係着住咁嘅狀態擺翻好嗰條脷啦咁有 boa 嘅就扣翻好佢，如果冇 boa 嘅都鬆鬆地咁樣咧，綁翻好個鞋帶，先至擺埋對 boot 佢。好，頭先呢塊咧就落好啦，咁而家咧。就凍咗喺度咧，吹翻凍佢先至擺翻入櫃裏邊。仲有好多塊要整啊，今日有排搞啊！嗱，塊板咧吹翻凍之後咧，最好咧就擺翻喺個袋裏邊。最好揾個譬如衣櫃啊，或者係我哋呢邊就可能擺喺 basement 啦，一啲比較陰涼啲嘅地方啦，唔好俾佢暴曬啊！我以前咧試過咧。擺咗對 boot 去露台嗰度咧，夏天咧曬到咧溶咗啊！呢塊板都攤凍咗啦，呢兩塊咧都可以擺埋。不過頭先咧我又醒起喎，我仲有1日嘅 Whistler 嘅 Edge card 未用喎，所以未收得晒住，仲要留翻一塊喺度。究竟係呢塊啊，定係呢塊好咧？